KFC 神仙水，你唔信話我去賭，我即係俾晒啦。去唔去行街啊？梗係去啦！行街嘅快樂係現代網購代替唔到㗎。你附近有幾間專櫃店，需唔需要我幫你規劃一下路線啊？正常啲講嘢得唔得啊？啊！我咁樣講嘢你唔中意啊？咁你可以選擇俾啲着數我，切換一下講嘢模式咯。好啦，嚟啊 ！SK 神仙水。真㗎？但係好似係流嘢嚟嘅喎。唔會啊，SK 喎。食懵你啊 ！KFC 神仙水，你唔信話我去賭，我即係俾晒啦。喺呢個探索頁面揾到鑑別服務，品類就揀美妝，跟住按照要求影幾張相上傳等就出結果啦。第一次鑑別仲係免費嘅添啊！有冇料到㗎？人哋有專業嘅鑑別師同鑑別團隊㗎，累計鑑別10幾億次啦。人哋唔靠譜，唔通你靠譜咩？嗱，鑑別出係假嘢啦，快啲退咗佢啦！你呢啲直男最容易上當受騙，快啲講今次俾人呃咗幾多錢啊9.9啫嘛，點解退咗佢運費蝕埋？你特登係嘛？你個死仆街啊！次次都係咁樣買埋啲流嘢，切換 AI 模式，嗱 AI 咧就唔可以鬧人㗎啦。但係可以打人啊嘛！你